大家好，今日係2026年3月12號啦。天驕設計嚟到屯門龍門呢個客人單位幫我哋安裝咗全屋嘅蚊網嘅產品啦。咁而家安裝好啦。咁首先露台門呢隻啦，露台門呢個係一個高清無地軌嘅防蚊網啦。咁開咗咧就非常之清嘅，望出去咧就好似冇網咁分別啦。呢個就係玻璃，呢邊就係有網嘅情況啦。咁佢就好高清，非常之高清啦。而家呢個係26嘅大小啦個 size 咧。咁呢個網咧就比較通風透氣啦，而且可以防到一切嘅蚊蟲。佢個好處就係佢無地軌啦，呢條引導條大概得幾 mm 嘅，所以行出行入咧都唔使驚會踢腳啦。係啦，咁呢度個位置安裝咧就非常之合適啦，因為又唔會阻到個手柄啦。呢個鎖咧就鎖住咗，都唔會影響到啦。呢邊就更加唔會有影響啦。咁而且顏色咧都非常之接近原有嘅邊框啦，所以客人都好滿意嘅。咁隔離呢隻窗啦，因為一隻千秋窗嘅關係啦，咁所以咧就做咗個下拉式嘅撞鎖。不鏽鋼網嘅，咁呢個就係一個撞鎖款啦，有個鎖啦，開咗之後打開咗個網啦，咁收埋個網咧，其實呢嘢都係一隻非常之高清嘅一個撞鎖款啦，非常之高清嘅，上面係一個有網嘅狀態啦，下邊玻璃非常之通透，就好似冇裝網咁。咁呢度有個撞鎖，咁鎖住咗嘅，咁開翻嘅時候啦，隨意停啦，停幾多就開幾多，停幾多啦。咁閂窗嘅時候就唔需要去到最頂啦，咁非常之方便啊！好，跟住嚟到房間呢度啦，同樣都係裝咗一隻撞鎖式嘅防蚊網啦，呢個就係一個撞鎖款啦，係啦，咁打開閂埋嘅時候咧，佢一撞就會自動鎖住咗，咁就開唔到噶啦。咁呢度下邊有個密碼鎖嘅，咁有個開字嘅，咁將佢撥咗去之後咧，咁呢度就開唔到啦，係啦，咁鎖住咗，咁就可以保障到安全啲啦。係啦，如果有養寵物啊、貓貓啊嗰啲咧，呢隻網咧都可以防到貓仔咯。咁如果鎖住咗呢個密碼鎖之後咧，就可以保護到小朋友冇咁容易開到窗咯。係啦，大家可以睇到非常之高清啦，非常之靚嘅。係啦，咁又完全唔會影響對面咁開揚嘅景觀。推拉亦都非常暢順。之後嚟到主人房都係一樣嘅。都係裝咗同一款嘅撞鎖式防蚊網啦，不鏽鋼嘅蚊網，非常之高清啦。咁我哋公司呢度選擇用無損安裝嘅形式去安裝嘅。咁用咩叫無損安裝咧？即係話我哋唔需要轉任何窿啦，喺個框度係唔需要轉任何嘅窿嘅，亦都唔需要帶任何螺絲嘅。我哋用 3M 嘅耐熱膠紙啦，非常堅固㗎已經。咁啊再加埋玻璃膠咧，咁就非常之堅固啦。係啦，咁就算第日換網又好，拆翻出嚟都好啦，個窗框都係唔會有任何嘅窿啦或者損傷嘅，咁所以咧就會比較適合啦，同埋比較穩固啲嘅。係啦，好啦，非常之高清啦，咁係好滿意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對以上所講嘅產品有興趣咧，歡迎隨時聯絡我哋天驕設計。